其實係真係啊，真係聖經又有即係好多根據啦。即係我哋真係，即係其實主咧佢自己都係三位一體，即係佢自己都唔係一個孤孤單單嘅一個神咯，佢都係有三個人格喺入邊，喺個即係喺個神裏邊，即係唔想我哋孤孤單單咯。咁所以係即係聆聽係好，即係我哋要學啦。同埋咧，我想講即係呢個上一次有啲冇嚟啦。咁有啲人嚟有嚟聽啦，咁其實我就已經飛到去 PowerPoint 嘅最後係實踐嗰部分。咁咧就其實咧之前咧，你哋如果可以聽翻今日我 send 咗俾大家嗰個聲帶咧，就有翻上一次嗰啲講前面嗰啲背景。咁其實咧就係講緊咧，即係香港啊，尤其是即係我哋中國人啊、香港人咧，其實真係好急啊！即係咧，我哋係好難去聆聽，即係啱啱我又去完歐洲翻嚟咁啦，即係覺得人哋咧真係好悠閒嘅，即係好舒服啊，飲杯咖啡啊，坐一陣啊，咁啊傾下偈啊咁啊，香港人咧即係咩都好快，譬如可能有個弟兄或者姊妹講俾你聽，即係好好啊，即係阿芬又好好，即係聽到有弟兄佢又願意知道我哋基督徒。又願意將佢嘅問題去分享俾你聽，又知道你係信徒，叫佢為你祈禱，你又去聆聽佢，咁真係好好咯。但係好多啲人咧，真係會成日都係去解決問題，即係一定一講咧，佢就咩我介紹個咩醫生俾你啦，食啲咩好啦，靈芝啦、雲芝啦咩啦，即係通常都係好似頭先你話得嘅，即係其實好多啲另一半都係咁嘅。我哋今日姊妹組可以講佢哋壞話，係啊，即係好多都係佢哋好理性，即係好多人都係 solution focus， 即係好 task oriented， 即係事務好事務咁樣就會話點樣解決嗰個問題，即係一類尤其是我哋女士。真係好需要被聆聽，即係講咗就件事係冇，即係好多時候我大學生都話，其實我哋唔係去拯救佢哋，或者去將嗰樣嘢去解決，或者好似做耶穌咁，你係拯救者，或者要幫佢將嗰樣嘢去搞掂 fix 個 problem， 其實唔係咯，即係我哋有人呻下，知道我唔係孤孤單單一個人，哇已經鋸晒㗎啦，即係已經聽完已經係好舒服，即係 Karen 你呢個開場白就講得好貼題咯，咁。即係如果你話心理學嚟講，或者可能有啲社工啊，即係好多啲理論、好多啲研究都講，其實即係被聆聽咧係一個好，即係令到人哋嗰個自尊心啊，好多都增加㗎，即係抗壓嘅能力啊，提高生活嘅質素啊、自尊啊，即係嗰個即係生活嘅滿意度啊，好多都係提升嘅。即係如果好多嗰啲嗰啲研究都係講，所以唔需要話。真係去解決咗嗰個問題，咁我今日即係呢個咧其實都複習練習下，即係一陣間我會做個 demo 啦，咁一陣間睇下邊個會預備會做女主角啦今日，咁我哋可以試下，即係如果你有啲，尤其是你哋可能有啲都知道某啲姊妹可能都會有啲困難喺度面對緊啊，咁我都鼓勵你哋今日都好好，我哋都有多時間嘅，因為上次講理論講咗好耐嘛，咁今次我哋淨係去複習啲理論，就會多啲時間去真係去練習聆聽，同埋咧在座嘅姊妹咧都一定要參與嘅。係會聆聽，同埋一陣間我會一路帶咧，就係話點樣可以會迴響啊，即係會俾翻個 feedback 嗰個聽到個故事嗰個姊妹，讓到佢更加覺得哇被聆聽咁樣嘅一個練習咯。咁你睇下你哋預備下自己會唔會做嗰個女主角啦咁樣啦。咁其實但係問題係點樣問咧？咁我哋上次都有 demo 過，即係嗰個叫做開放式嘅提問。咁其實咧，我即係我唔係話希望你哋做上咗一兩堂就會變成一個輔導員或者輔導師咁樣心理學家咁，唔係啦。即係其實我哋平時即係頭上次阿芬都即係阿雪芬都好好問咗一啲好好嘅問題，即係話咁，但係我哋係咪平時傾偈都要咁㗎？即係咪傳福音都要咁啊？即係有時係難嘅，即係我哋傾偈嘅時候會唔同嘅。但我今次試下去 demo 就係即係一個最理想嘅情況，即係話你真係去開放式去聽佢。咁當然你有時自己傾下偈、傾下閒偈嘅時候，有時都會有啲 feedback，或者有時都會有啲意見或者講下嘅咁夾雜嘅。咁但係我喺 demo 嘅時候，真係會係以一個有啲似輔導咁嘅形式，一陣間你哋可以聽下。咁嗰啲即係開放式嘅問題，嗱英文咧就會容易啲睇。即係你見呢啲咧如何啦、什麼啦、何時啦、為什麼啦、何地啦、
從幾時開始啦，誰啦，即係好似你嘅老公個名啊，得啊，得咧，即係英文咧就係 what 啊 ，when 啊 ，how 啊，係咪啊嗰啲啊 ，who 啊嚇 ，from what time 啊，即係 since when 啊，即係嗰啲咁樣。咁你即係意思即係嗰啲你會諗一諗，你問嗰啲問題咧，即係唔係引導性去答你想佢答嗰個答案，而係你係用一個開放式嘅提問，咦係點㗎？係咩嚟㗎？因為咧你睇下嗱，有3欄啦，其實我哋好多人講嘢咧，大部分咧通常都講好多事件嘅。即係譬如有啲咩事情發生咗啊！我今朝咧就去食早餐啊，點咗個 A 餐啊！我上次都有講呢個例子啦。咁其實就算淨係你講一個點解你會揀嗰個 A 餐，都可以有好多故事可以聽㗎喎。或者點解你會揀茶餐廳，或者點解你會去飲茶？其實如果有朋友去想了解你，或者你去分享，都可以解釋啊點解你中意食乾炒牛河啊？好似阿蘇 Sir 成日話咩豆腐牛肉飯啊，佢講豆腐牛肉飯好多故事講㗎喎，豆腐牛肉飯啊，佢好多故事講㗎喎。咁即係其實背後你如果你要問落去咧，就算傾下閒偈咧，你問落去佢都可以有故事，即係嗰個事件，佢對呢件事件個反應。頭先Karen 有提過，你話有啲感受，即係個層次，你話有層次啊，頭先你都有提到，即係唔係淨係表面，有時啲事件咧就表面。有時有啲人咧，佢哋有困難咧，去講自己啲內心嘢。有啲人咧，即係你見到佢哋好似講極嘢都講唔到個重點，成日講啲事件喺度兜嚟兜去，就話發生咗乜，跟住我阿媽又點，我阿爸又點，我老公又點，即係講咗好多事件發生。咁然之後咧，就即係好似好長，但係我哋就係要點樣入落去啊？即係淨係咁入落去嘅係咩意思咧？就係佢嘅反應啦，反應可能包括情感嘅反應啦，或者佢行為嘅行動嘅反應啦，即係會係入深呢一層啦，唔係淨係一啲發生咗嘅事。如果一啲發生咗嘅事就好似好表面啊，有啲人咧佢哋唔想講嘅，或者佢哋有困難，或者佢哋未 ready 去講，咁我哋就問：咦點解嘅？點解你會咁做嘅？或者點解會咁樣發生嘅？啊點解你會咁樣揀嘅？咁佢就會入咗去嗰個佢嘅反應，或者佢甚至乎再深啲，佢對呢件事嗰個意義啊，佢覺得個意義係啲乜嘢？其實好簡單㗎咋，你一路咁問佢，點解會咁嘅？或者你問即係代表啲乜嘢啊？咁你就會咧慢慢好似剝洋葱啊！佢哋話咧輔導就好似剝洋葱咁樣，越剝越深，越剝越深，去到抽絲剝繭咧，就去到嗰個問題個核心，就揾翻佢個人啦。即係每個人對一啲事個反應都唔同㗎嘛，即係可能同一件事發生，但係每個人都唔同，可能大家都食 A 餐，但係大家個背後嘅故事都唔一樣㗎嘛。咁所以就係呢個就係嗰個我哋去慢慢去俾心機去聽嘅時候，俾心機去嘅時候，咁問到佢情緒嘅感受啊，佢嘅反應啊，佢諗過啲乜嘢咧？佢做過啲乜嘢咧？發生嗱第一楷咧就係發生咗啲咩事啊？可能人與人之間啊，生活上嘅事啊。第二楷就係佢嘅反應係點啊？佢諗過啲乜嘢啊？第三甚至乎咧，直頭再深啲咧，就係可能佢對呢件事嘅評估啊，或者佢對佢呢個評估嘅評估係乜嘢啊？即係佢點解會咁？點解覺得唔開心？點解會唔開心咧？咁跟住佢可能有一紮嘅 meaning 講翻出嚟啦。咁跟住佢又點樣反省啊？佢嘅人嘅價值觀啊，佢嘅信念啊，佢嘅夢想啊，即係其實我頭先講咧，抽到最尾咧。係揾翻個人啊！即係啲有時啲學生問我啊，其實輔導或者傾偈係咩有咩用啫嚇？即係代表啲乜嘢咧？其實就係要好緊要咧。我哋其實做人咧都係想認識自己，都係想揾翻自己啊！即係好似阿成龍嗰套電影嘅 Who am I 咁樣大聲喺度嗌咧，即係我是誰咁樣。即係就係其實咧，如果你揾到你自己，即係比如好似點解阿 Karen 話覺得咁鬆咁舒服？即係講完之後就會舒服咗，其實你就係同你自己個自我去結連啊，去觸摸，即係人哋觸摸到你，或者你自己觸摸到你嘅自己，咁你咪定啲咯。即係雖然有時有啲好得人驚嘅事發生，或者好唔順利嘅事發生，好唔好嘅事發生，但係當你定返，原來我都可以去面對啊，我都有經歷咗嘅時候。我點睇呢啲事情？我點樣做？我點樣去諗？點樣去計劃？咁佢就可以捉翻住佢自己個核心。
咁佢就會定啦。佢知道即係有時就好似佢講咗一大紮都好似都冇解決嘅，其實唔係，其實佢喺度整理嘅，即係你容讓佢去整理，好似執櫃桶咁啊，即係輔導又好似執櫃桶，即係將啲嘢分門別類啊，執下咁樣，咁變咗你就會睇到，即係本身個櫃桶打出嚟，哇咁亂嘅，即係好似嗰啲咩剪不斷理還亂一個，因為好似嗰啲冷球咁樣咧，即係翹到亂晒。咁我哋仲去傾偈就係將嗰啲冷球咧係梳理翻啦，咁啊拉翻啲線出嚟啦，咁慢慢咧佢就見到入邊究竟糾纏啲咩喺度啦。咁所以我哋嗰個聆聽咧係好重要嘅，即係你唔好諗住以為冇啊，我都冇做過啲乜嘢，我都係坐喺度咁聽下啫咁。但係其實你嘅 presence， 即係你嘅存在，你嘅道，你嘅喺度，你陪伴。咁亦都聆聽，其實係好重要，係好，即係你係做咗一個好好嘅事情咯。咁所以就係啦，咁啊呢個表就好緊要啦。咁就即係點樣咩叫做開放式嘅提問咧？咁頭先我就話，即係就係我哋去用少少力去聽，即係你係 active listening 嘅，你係積極去聽嘅，即係你係聽學，你又會有啲相關嘅問題會問翻，就你唔係淨係喺度冇嘢咁撇喺度聽噶嘛，即係你都會有嗰個反應啊，或者你再跟住佢個脈絡去問問題啊，咁其實係幫緊佢去思考啦，其實讓佢俾翻個權佢去控制啦，即係你去問佢問題嘅時候，其實你係賦權俾佢，即係而家 social work 即係社工成日話充權啊，即係 empowering 啊，係啊，即係話其實你係俾佢一個權，讓佢咧去有力量。去做一啲選擇，同埋繼續講佢嗰個故事嗰個走向係點樣樣。咁所以其實你係鼓勵佢去思考，鼓勵佢去有權，鼓勵佢去即係我哋要避免偏見啦。我哋唔好咁快，有時咧我哋好急嘅，即係香港人真係好急。我哋可能對方都未講完，我哋已經幫佢講埋後半句咁樣咧，就或者幫佢去解決問題。頭先講咗嚇。咁我哋就唔好影響人哋嘅意見，即係我哋係定一定聽多啲開放嘅態度。頭先講話嗰啲 what 啊、when 啊、how 啊，就唔係用啲有取向嘅答案。係咪咁啊？係咪咁啊？咁有時咧，即係譬如做媽咪又好興嘅，做長輩又好興。係咪咁啊？係咪咁啊？跟住對方你見到啲年輕人就唔想答你啦，係咯咁，即係。冇嘢講啦，係定唔係就變咗對方就淨係答係定唔係，咁就叫做唔係開放式嘅提問啦。即係變咗你都已經假設咗佢個答案，你只係可以答係定唔係啊？係咪咁啊？咁我哋有時心急就幫人哋諗埋，幫人哋答埋咯。咁所以係鼓勵對方嘅原創性啦，佢嘅靈活性啦，人係理性啦，鼓勵佢溝通啦，即係一個協作嘅，係一個建立關係嘅過程，就係話即係一個合作嘅過程嚟嘅，即係你啲問題。係會鼓勵佢去繼續講多啲，係咪？咁有更加多嘅可能性啊！佢嘅説話嘅能力啊，佢嘅創造力啊，佢去發現啊，佢去努力去，佢嘅回應又會越嚟越豐富啦。即係好似頭先 Karen 話，即係個層次2層、3層，甚至乎4、5層，即係好多層嘅嘢可以講到出嚟。咁好似織冷衫咁啊！織下，或者好似你砌圖咁樣啊！砌阿蘇 Sir 成日講呢個例子啊，砌下，嗰個 picture 就見到出嚟啦，見到嗰個畫面出嚟啦。你係即係好似譬如你織啲地氈咧，佢哋織嗰啲地氈咧，背面咧就好似好多好亂啊！但係一織完咧，佢一反翻出嚟個花原來咁靚喎，咁樣咁就會好豐富啊嚇！咁啊會睇到佢個人嘅價值觀啦，咁同埋佢係相信。佢自己就係個人嘅，佢自己個人嘅生命嘅專家。即係有時我哋老實講，聽到有啲人去講嘢咧，會覺得哇，你好似好唔掂當喎，即係見你好唔掂喎，又冇工做啊！即係譬如有時我哋做啲個案咧，真係被幾差嘅環境，即係又冇公開啊，又好多問題啊，同阿爸阿媽又唔掂啊，同老婆又唔掂啊，即係好多嘢都唔掂。咁但係我哋好似你個好唔掂喎，我哋都好想好快去幫佢。我好記得我做過一個個案咧，都係好嚴重。嗰個男仔又有遺傳病，又盲，又跟住隻腳又有另外一個病，又就嚟行唔到。咁跟住你個心咧係真係好急㗎，即係你會覺得對方哇好慘喎，即係你好想去幫佢啊。但係咧，我哋真係要有少少力咧，去
制止住自己嘅，其實即係會係盡量嘗試去用一啲開放式嘅提問，咁一陣間就會試下，一陣間咧都會俾你哋 practice 下咧，就係話我會問你哋問題就係其實你聽到啲乜嘢咯，咁一陣間你哋就會去 feedback 翻嗰個女主角你聽到佢講啲乜嘢。咁其實都幾難嘅，有時咧我做咗好多 practice 咧，有時甚至乎有啲話好多碩士生啊嗰啲同學啊，即係佢哋做輔導嘅碩士生啊咁樣講，佢哋咧都會又會我覺得咧係咁咯，即係會即刻就評論咗啦嚇，我 feel 到覺得，跟住我就會問啦。你有冇聽到佢講啲乜嘢字眼？你會話覺得佢係咁，好似佢冇講過呢啲字眼喎咁樣。咁我哋就今日即係上次都玩過啦，即係上次同阿 Moon 啊，阿 Moon 好肯去訪問，肯去分享佢嘅故事。咁就講話其實你聽到啲乜嘢，即係聽到啲乜嘢字眼咁樣。咁啊變咗係即係我哋做一個中立嘅位置，就唔係偏向啲邊面。咁就去鼓勵對方有自由、有自主、有自治。去管理佢自己嘅生命，咁調翻轉頭咧，有時有啲即係好指導性或者好封閉式嘅提問咧，就會以偏概全啦，就會好似人哋都未講完咧，你就覺得唉你梗係咁啦，即係好 judgmental 啊，所謂好批判性啊，咁但係我哋其實中國人咧都幾興㗎，都幾興，即係我諗阿寶寶姨都岌頭，可能有啲長輩你都見到啲即係長輩啊或者。好，我哋都未講完嗰句説話，啲長輩有時即係我哋唔好嚇我係啦，我都知你想講乜嘢啦咁樣係啦，即係有時好冇癮啊，係啦，好估咗你已經都唔即係我對唔住啦，即係我好似好歧視啲長輩，即係唔係咁嘅，有時係即係意思係以前個年代係興嘅，因為可能以前個年代啲年青人真係冇咁多資訊，係真係啲智慧咧係。即係要經驗去累積啦，咁但係而家譬如我自己都3個仔啦，我琴日都同我阿爸講，我話哇要好尊重佢哋㗎啦，而家即係佢哋識嘢仲多過你啊，去上網撳一撳啊，即係好多嘢你到佢都知啦，根本佢話我聽過啦，媽咪我知啦咁樣，即係佢哋知道好多嘢，咁但係當然佢經歷過未咧又另外一回事啦，咁但係即係我哋都要去即係尊重咯，即係話哦咁原來你都聽過。咁係點㗎咁樣？咁變咗我哋就唔可以好似嗰啲即係由上而下嗰種管理嘅方式即係而家返工都係啦，即係啲老闆都希望啲老闆都會係即係尊重啲下屬，即係會唔係由上而下咁樣壓落嚟啦。咁變咗有人即係去俾佢哋選擇啦。咁有啲即係好似其實好醫學嘅模式啦，或者好一個叫為你好嘅模式啦。阿寶姨都講過㗎啦，即係話有啲嗰啲難聽過粗口啊，係嘛？你話有啲我為你好先教你啫，先至話俾你聽點做，我為你好啊咁講。但係呢啲真係難聽過粗口咯。即係其實即係你為我好，你又知道我想點係咪？即係而家就真係唔興嗰種好説教式。嗰種即係我諗阿雪芬都知道，我哋好幸福啊！我哋窩福咧，即係啲傳道人啦，同埋即係牧者啦，都係好溫柔、好聆聽式。即係我都即係有好多機會同試過同阿朱牧師啊，試過同阿雪芬佢哋講心事啊，咁佢哋都好聆聽嘅。即係阿朱牧師都好 person centre 嘅，即係好以人為本嘅。即係佢哋唔會好快就哇即刻俾啲金句你嘆下咁咧，即係你即刻 send 啲金句俾佢嘆下咁樣，咁你就哇我鬼唔知咩？即係我都識呢個金句啦。咁就會有時我哋尤其是對啲非信徒啦，上次都有再上一次都有提過，即係會幾難啃嘅，幾難啃，尤其是啲初信啦，或者係我哋就好似啲基督徒啊，好似即係佢哋會期望我哋啲基督徒好似識好多嘢咁樣。哇！你基督徒應該知啦，咁我哋就其實就唔避免係咁咯。其實好似蘇 Sir 話，即係我哋都係蒙恩嘅罪人㗎嘛，即係我哋都係罪人㗎嘛。咁所以即係唔好話提供咁多資訊，唔好好似啲醫療模式，啲醫生咧有時你會唔會睇過政府醫院咧？俾幾分鐘你嘅啫嘛，佢點會得閒聽你講故事啊？係嘛？即係我哋都帶我媽去睇個精神科嗰啲，佢都係喺度評估。其實佢問你嘅問題，佢唔係想聽你嘅故事，佢係評估你嘅情況。等於你傷風啊、鼻塞啊咁樣嗱，即係阿志強醫生就唔會嘅，佢好好啊，得閒睇佢，佢又好肯聆聽，又好搞笑啊。
即係咁，但係有好多醫生都會對住個電腦望都唔望你，跟住就入晒啲資料啊，點啊，有冇鼻水？鼻水有鼻水咳咁。而家咧就即係好似撳幾個掣咧，就知道要用咩藥啊咁樣。咁你好醫療模式咁樣就去傾偈咧就唔好咯，即係好似好搜集資料，為咗去解決個問題，又提供啲意見，好似覺得有時我哋基督徒都會有咁噶，即係好似覺得自己好權威啊！即係我哋識即係當然聖經係權威啦。但係我哋基督徒就唔係權威咯，即係，但係我哋有時啲好指導性嘅答案咧，即係我哋會覺得，喂，你咁樣唔得喎，你拜偶像唔得喎，即刻就已經 ban 晒，喂，你嗰啲阿拉唔係神嚟嘅喎，即刻就已經 ban 晒對方，好似好權威咁樣。咁其實嗰件事係屬於佢，嗰個信仰係屬於佢，唔係屬於我哋。嚇，唔係實踐我嘅目標，而係實踐佢嘅目標。咁其實佢先知道佢自己想要啲乜嘢。咁我哋就唔好似好有濫權咯，唔好濫權咯。咁好啦，咁係啦，咁陣間我就會好啦，陣間我就會請一位女主角出嚟啦。咁我哋就要有啲規則嘅都。咁我哋要保密啦，咁大家呢度四奉牆啦，即係好似譬如上次阿 Moon 講嗰啲乜嘢，咁有啲冇嚟到，我哋就唔會又講翻轉頭啦。咁就即係都係當然你私底下去關懷佢，當然佢可以啦。但係即係亦都唔好太過話，上次你講嗰啲乜乜喎，即刻就有好多嘅批判啊，即刻有好多俾建議啊。咁我哋就唔俾建議，我哋又去開放嘅態度，我哋去信任佢，其實佢自己搞得掂嗰單嘢嘅。我哋信任同埋尊重佢，咁我哋係聆聽，頭先講係我哋積極去聆聽嚇，咁同埋會幫佢去探索個故事，咁咧就關注對方講過啲乜嘢，咁我一陣間都會帶住你哋點樣做嘅，即係唔使擔心嘅嚇，咁咧就有一個我哋應該會做一個迴響嘅，咁我一路做會帶住大家，咁有個女主角出嚟講一次，咁佢第一浸咧就叫做敘述啦，即係 telling 啦，第一浸。咁然之後我咧就會邀請你哋問你哋咧，你聽到啲乜嘢？咁就第二浸啦，即係 telling of the telling，retelling of the tellings 啊，即係複述翻佢講過嘅嘢，即係你聽到啲乜嘢？咁第三浸咧就係我就問翻嗰個女主角啦，你聽到佢咁樣複述你講嗰啲嘢，你又點睇啊？咁啊，原來我真係被聆聽咗喎，我聽到佢講過嘅嘢喎。咁就一路咁樣落去啦 ，telling of the retelling of the retelling 啊，咁咧就其實就點解咧？就等到嗰件事就係我哋幫佢有多嘅層次啦，原來佢真係有聽到喎，原來有啲姊妹真係聽到我，佢就好快就 feel 到，譬如上次阿 Moon 咁樣啦，我哋唔講啲內容，但係佢就會知道聽到啲姊妹係聽到佢講嘅嘢喎。咁跟住佢就會覺得原來你哋都認同我都明白喎，即係咁樣樣。咁我哋就喺呢度又即係做一個好似小組嘅一個嘅 workshop 咁樣樣去做啦咁樣啦。咁一陣間我就會帶住你哋問你哋嘅，即係你有啲咩迴響啊？你聽到啲乜嘢？你有咩共鳴啊？你聽到佢有啲咩身份啊？你有啲咩體會啊？咁一陣間我就會帶住你哋嘅，所以你哋唔使背呢啲嘅，所以唔使擔心嘅。咁係啦，咁呢度係啦，所以我哋即係去 round up 翻啦，咁我哋都要謙卑啦，即係我哋有好多唔同嘅肢體啦，我哋個個肢體都唔一樣啦，咁但係一個肢體受苦，我哋個個都受苦啦，咁所以其實對方未必同你一樣，未必同你諗嘅嘢一樣，我哋都要尊重對方同你嘅不同，佢會咁樣處理，你會咁樣處理，大家嘅處理方法唔同，但係我哋係即係可以一齊去尋找去理解啦。去聆聽啦，咁即係讓對方即係我哋去參與去聆聽對方嘅生命，就唔係逃避或者淨係解決問題咯。咁原來好多嘢都係可以有可變性，可以溝通，可以商量，可以大家一齊去合作去傾嘅，即係唔係咁。當然我哋都希望我哋嘅家人，即係有時同家人係比較特別難嘅，即係頭先講個得啦，咁可能寶寶姨有時都會呻下屋企啦咁樣啦，即係啲家人係真係。即係因為我同阿做寶寶姨一組嘛，咁即係我知好係真係困難嘅。咁但係我哋點樣帶領到對方，即係可以今日實踐到嘅嘢，我哋睇下好似阿 Karen 都好好，你就去
教佢啦，即係話嗱講明事先講明。嗱，我淨係你聽我講，今次你唔使回應㗎啦。嗱，我聽咗我就舒服㗎，即係你都好有經驗啊，你都好有即係好實踐啊，即係亦都係。同個樹窿講有咩問題？係啦，咁我諗得都會聽嘅，佢又忍住，你話佢又忍住咁樣啦，咁佢都有落啲力，俾啲力你啦，即係真係有去積極去聆聽啦。咁好好啊，其實即係已經好好，大家都知道對方，即係好似我以前同阿 Vincent 都係，我都會好嬲嘅。佢直頭係聽到佢唔止唔聽啊，佢聽到眼瞓咁樣瞓晒，即係佢話我一講嘢佢就眼瞓㗎啦。佢話你講嘢真係好好聽啊，所以咧就會覺得好舒服啦，就會好眼瞓啦。咁佢就熬翻醒佢，喂，我未講完啦咁係嘛？即係所以都好難搞真係啦。咁我哋就開始就嚟嗰個環節啦，好嘛？咁我哋就有啲參考資料，即係你哋得閒先睇啦。咁我哋就係啦，即係記得呢啲規則啦，係啦。咁我哋邊位可以想做女主角啊？有冇啲？